What's up, Bobby？好耐冇同大家拍片啦，因為我都唔喺香港。咁今日就約略咁樣講一講今日呢個 trade。咁希望大家都跟。其實我想講下威反呢樣嘢，特別係仲埋咧就講下上個星期五啦。咁上個星期五咧，可能對你哋嚟講咧就冇乜特別啦，因為你哋 day 都係咁樣 trade 嘅。咁其實就唔啱啦。咁真係好現實，你唔 plan 你咪唔會錯咯。咁但係你唔 plan 你咪捉唔到個先機咯。OK， 即係唔會 trade off 啦嚇 trade off 啦。咁咧嗰日咧即係唔講咩狀態好唔好啊，或者 equipment 係有受影響噶啦。但係呢啲你即係自己一早就知噶啦，你可以唔玩噶，咁係都要玩。咁但係又唔得。咁嗰日咧發生咗咩事就係、第一係真係一個人咧係 plan 唔晒嘅，即係睇唔到咁多張圖，花時間落去梗係得啦。但係冇。個 group 又唔係好多人喎，又冇好多人 online 喎，咁我即係好似對咗個空氣 plan 咁樣。第二咧就係、你總會有出錯嘅時候啊。咁我今日想 focus 講下你點樣可以喺你真係一個好差嘅環境，而你又即係點講好咧？又唔係控制唔到自己，嗰個都冇 trade 過，係嗰個係完全冇 trade 過，呆咗啊！係啊，完全係呆咗。咁你都知道上年一個咁嘅大單邊，即係上年有啲多啲嘅。你知我上年有2日係多過 200K 噶啦，咁有一日 300K 添啦。咁啊嗰陣有啲師兄弟未入嚟噶啦。咁點解嗰陣又做到？因為嗰日咧係唔同嘅，因為嗰日係破咗 all time high 嘛。你做嘅嘢就只係綁住自己揸住就得噶，你根本冇其他嘢可以參考嘅。break 咗個 all time high， 佢就係同你講佢會係咁推進嘅。佢任何一個 pullback 咧，都係 trap 更多個 bear 攞多啲 feel 去推進啦。咁同呢個咧，呢個又唔同喎。嗱，因為你向下跌嗰陣，即係向下 cloud to cloud 啦，向下 cloud to cloud 咧，你係唔知道佢究竟幾時完成呢一樣嘢嘅。咁但係如果你細緻啲嘅雲之呼吸，你梗係知道啦。即係就咁同佢講呢一幅，你淨係對住一個 time frame，你真係唔知嘅。點解佢唔係呢度？佢唔係呢度呢個位開始已經落到嚟啊！你明唔明我講咩啊？佢都要 pull back 過，你冇可能話啲咁我捱過呢段咪得。咁如果你喺呢度開，你又捱到咁，梗係得啦。咁問題就係呢段都唔少嘢噶嘛，黐線千幾點喎，你冇得咁樣講噶嘛。OK， 咁咧要學嘅咧就係嗱嗰日咧，我事前同埋。係我事前係完全冇睇過 month 圖，我中間我有睇過嘅，但問題佢去到中間嗰陣咧，佢仲有好長時間，即係後來就冇睇到。咁點可以避免呢樣嘢咧？就係嗱，你哋目前咧淨係學咗 chapter 1嘅啫。咁我喺 lesson 1有教過嘅。如果係海哥海嫂咧，有研究得深入啲嘅，因為佢哋本身都係。Guru Kim 嘅一個好好嘅學徒嚟嘅，即係好似我咁樣咁所以佢哋嘅第一堂係會深入咗好多，唔係好似同大家講PMH、PML 咁樣咁唔係嘅。咁你去到 Chapter 2嘅時候咧，就係即係我講下，因為我係唔會分到 Guru Kim 究竟喺邊一個 chapter 噶，即係好似如果我係 Chapter 4咁樣，咁我就可以出到 Chapter 3嘅嘢俾你哋咯。即係我係唔會，我只會知道 Guru Kim 係高過我唔知道高過幾多嘅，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咁樣講係咩？嗱，去到 Guru Kim 嘅程度咧，佢係可以開市嗰陣咧，就知道收市收邊個位啊。呢個以前同你解釋過，非常之值錢噶啦。咁佢係可以 dot to dot 咁樣落盤嘅，即係我之前有睇下先啊 ，share 過少少。佢嘅 trade 俾大家睇嘅，如果你哋有開翻嗰張圖咧，你會留意咧 Guru Kim 佢自己做嘅嘢咧，同埋佢叫我哋唔好做嘅嘢咧係一致嘅，即係其中一樣嘢最大程度咧就係危險性咯。佢話佢一定係叫我哋唔好 trap in small time frame 嘅，但係佢 send 咗佢喺度咧，佢係。睇緊 one min 嘅，咁我相信佢都唔係用 one min 嚟判斷嘅，但係個關鍵就係佢嗰張圖咧，你等我一陣啊，你等我一陣。
算啦，唔係我特別 send。佢嗰張圖就係 send 咗一個 one min 圖，而佢落盤嗰刻之後咧係冇 pull back 過嘅，即係一個1 min 圖佢都唔 pull back，你知唔知係幾難？你哋5 min 圖或者更加大 min 圖佢都 pull back 啦，點解佢可以1 min 圖都唔 pull back 咧？個秘密就在於佢有提及過嘅，即係我以前係唔知佢有幾多招式噶啦，咁底牌不露啊嘛，師傅高深莫測。係直至到佢講，我先 confirm，原來呢個方向係真係啱嘅，就係 multi-time frame price action， 去到各樣嘢一全部 align 晒同一個方向，就係嗰一刻咯。咁所以你去到最細緻嘅就係，但係我冇辦法同你講，即係好似一個陀飛輪咁樣，全部配合晒。你一定要學到 study 到咁上下，你先至明我講緊啲乜嘢。OK， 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平時叫你哋睇嗰啲 multi-time frame 嘅 coffee bean 咧，係啊，其實 coffee bean 嘅下一個層次就 multi-time frame coffee bean 啦，係每個 time frame 佢哋嘅 price action 都係唔違背自己。我哋係教到你哋呢個程度嘅啫。Chapter 1即係可以 one day pull back， 但係佢 one month 成支竹都係陰燭。咁但係佢哋兩個唔互相影響啊嘛，因為佢哋都未收 candle 啊嘛，收 candle 嘅時間唔一樣。OK， 咁所以咧。翻嚟扯得太遠啦，咁有興趣學 Chapter 2 3嘅人就自己慢慢深造啊，即係你係急唔嚟嘅。Chapter 1都未學識嘅話，你上 Chapter 2都冇用嘅，講真係完全掂唔到嘅。嗱，咁點樣可以避免一樣嘢咧？就係嗱，之前講雲之呼吸嗰陣咧，係話細嘅 EMA 係穿過大 EMA 代表大 EMA 有問題啊嘛。咁其實唔係，不過我嗰陣原話咧，其實係話。細 time frame 嘅嘢係永遠都贏唔到大 time frame 嘅，係啦。咁翻星期五咧就係因為呢支 candle 咧佢係非常之漫長啦，呢個 monthly 圖嚟噶嘛。咁佢今日收嗱，我講個最簡單嘅就係佢今日就要完咗佢3月呢支 candle。咁 Coffee Bean 就係注定呢支 candle 咧係一定會掂到呢個位嘅。咁都得翻1日咋嘛？咁佢梗係落咗個 spring 做埋佢啦。OK， 咁。就賺到咯，咁但係繼續講先。係啊，嗱 Coffee Bean 嘅特別之處咧，就係、是、我以前係好唔中意人用技術分析嘅，即係尤其我跟緊港股 market maker 嘅時候，嗰啲 price action 我哋用部電腦輸入去，佢畫出嚟啊嘛，嗰啲 board， 咁點可能係可靠？即係你嘅資訊係敵人俾噶嘛？但係咧 Coffee Bean 咧係唔同嘅。即係技術分析啲人係往只係得背誦而沒有分析，咁咪有問題咯。因為你靠 recall memory 去做你嘅 trade， 你冇分析到喎。OK， 咁但係 Coffee Bean 咧係你係真係要 memorize 嗰啲唔同 time frame， 即係唔係嗰個 price action 最後係會咩樣咯？即係千變萬化，但係你哋自己留意下啦。呢支 candle 咁樣 drop 落嚟嘅 VSOP 咧，佢係掂到噶。佢永遠都掂到噶，咁所以上一個交易日去到臨收市嗰陣，佢都未掂到，咁我咪唯有落盤咯。咁不過咧，正都係去到臨收市嗰日，我先至睇咗呢個 monthly 圖啦。咁翻嗱，我講嘢永遠都好似兜大圈咁，因為太多補充資料嗱，例如究竟 Chapter 2 3咧會教啲乜鬼嘢嘅咧？就係你記住個衍生永遠都係。日之呼吸 ，OK， 即係你 look left， 平時你 look left 畫嗰啲 support and resistance 係做乜嘢嘅咧？其實你係應該要分開唔同程度嘅 level 去畫噶 ，OK， 即係唔同強度嘅 level 去畫嘅。例如呢個點講好咧？當嘅即係唔可以完全代表呢啲會有啲 algo 留低嘅。痕跡噶 ，OK， 佢中間會好多 algo 留低痕跡嘅。咁如果你唔識畫嘅話，咁你就去切換去細 time frame 啦。即係呢個好顯而易見啦。咁問題就係，如果你用一個 one week 畫出嚟嘅 plot 出嚟嘅 level 咧，當佢俾 one day 穿過咗嘅時候咧，就代表咩啊？就代表 one week 有問題啊嘛。OK。永遠都係同一個邏輯，你記住一個 system， 佢永遠都係同一個邏輯，一致性咧係好緊要嘅。咁即係
你翻返嚟，你哋平時點樣做 look left 咧？就係、是、當你喺 one day plot 嘅 level 咁樣，你點樣啊？咁你起碼嗰啲咩8 hour 啊、4 hour 啊、1 hour， 你穿過咗就代表咩啊 ？one day 個 level 即係個 structure 有問題咯。OK， 即係咁，所以係咁樣睇。咁嗰日發生嘅咧就係、是，因為我嗰日首先係都做唔到。係就好簡單，就做唔到。佢中間一路跌落去嗰陣，我都意識唔到。屌，原來係好 simple 嘅 one month EMA 廿一 reclaim 啫嘛。咁但係都講過啦，佢中間你點知佢邊一 day 開始要掂到呢一下咧？就係佢嗰啲關鍵 level 穿咗咯。即係例如 weekly level， 即係唔係？係 weekly 圖嘅 level，plot 出嚟嘅 level， 佢俾 one day 嘅 candle 或者 one day 嘅 cloud 穿過咗，咁個 week 咪有問題咯。咁個 weekly level 穿過咗，咪可以 monthly 做 EMA 廿一 reclaim 咯。OK， 即係視乎佢喺邊個位，唔明就睇多幾次啦。OK， 即係其實我講嘢都係好 simple 嘅，但係你要去 get 到。咁大家嗰啲新嘅 Bobby 係唔使理我，因為你哋可能都用唔着嘅。你哋學會睇好可能5面去到 one day， 咁啊已經係好好嘅，即係夠你退休唔使翻工啦。OK， 咁啊嘅大師兄 Bobby 咁啊，今日好高興聽到啦，原來阿錢大師兄係個禮拜都 cash out 到嘅，cash out 到 max 嘅，咁啊，哇，咁啊，真係非常開心啦！咁大家如果要深造嘅，係啊，真係要深造，其實係一定要深造噶，即係你個時代會變噶嘛。OK， 嗱，你哋要做好嘅咧就係、是，如果你哋有多過一個 mon， 係啦，即係如果你連4格都分唔到嘅話，咁。即係好多嘢都限制咗，睇唔到嘛。嗱，你哋開始要分咧，例如 one day 圖咧，你就要顯示 one week 嘅 level 咯。咁你哋喺自己上面喺個 save 佢啊，或者隱藏佢咁咪得咯。OK， 即係其實你要喺細 time frame 嗰度顯示大 time frame 嘅 support or resistance。咁翻我嗰日個情況，無論我係唔夠 equipment 又好啊，唔夠呢個mental capital 好啊，乜嘢狗屎垃圾 excuse 都好啊。如果我嗰日見到佢一路跌落嚟咧，係啦，我見到佢一路跌咗落嚟，跌咗幾百點嘅師兄，嗰日係一定傻都賺到 100K 嘅。你哋平時睇我 daily 都做到嗰個 one account 嚟啊，未成大啊。OK， 嗱，如果嗰個睇到佢嗱，呢個30面圖嚟嘅。見到佢跌下，唔對路喎，點解 one daily level 又穿咗 weekly level 又穿咗？咁我咪知道，仆街，原嚟係 monthly， 即係後知後覺，對後知後覺，嗰個後知都係啊，嗰個就係後知後覺啦。咁唯有補鑊嘅就係，你都得翻一個交易日，就即係今日啦。咁就唯有落咗個 spring 啦。係翻翻嚟另一個重點就係，其實我就想大家即係跟下嗰啲規範啦，因為我勝率係高過你哋好多，你哋想象唔到，如果一個賣料出面嗰啲賣料 group 咧，要去到呢個勝率嘅話咧，你哋係每個月都要俾好多錢嘅。即係我寧願你哋就學下嘢，跟住請我食嘢，或者賺到錢深造，改善你自己生活咁樣，就試下跟咯。即係好過我頹咗喺度乜都唔做咯，喐下都好啊，我覺得冇乜所謂嘅。我之前就 show 過俾你睇 pop firm 計俾我勝率㗎啦，我都唔記得咗80幾多%啦，唔記得咗。但係我再篩選出嚟，即係嗰啲我有信心，可能80%勝率嘅嘢我都冇 send 出嚟嘅。如果你留意到咧，開 group 咁耐以嚟咧嘅帶隊咧，淨係錯過2次咯，勝率有90幾嘅。如果 send 出嚟嗰啲，你哋係可以放心跟嘅。你哋唯一要睇嘅咧就係、我落咗一個 long 或者落咗一個 short， 我個 range 有幾大，我個 TP 喺邊度，仲有幾多水位，咁我係一般點講咧，即係唔會少過50% 嘅水位咯，即係嗰個 range， 我做100點嘅話，你點都有50點，咁我做幾百點嘅話，
你哋都有100點以上下，其實我次次 send 出嚟都唔少點數啊，你哋自己計下咯。OK 就係咁，冇乜太大嘢講啊。recap 下就係 chapter 2 3啦，想深造嘅人就即係快深造啦。我俾咗個方向你哋就係要 plot 細 time frame， 要 plot 好咗大 time frame 嘅 level 啦。因為如果大 time frame 睇細 time frame level 冇乜意思咁樣，但係穿係應份嘅。OK， 你記住調轉先係唔應份嘅啫，不合理。咁咧。同埋就係人手不足，人手不足，無論係改嗰啲 indicator 啊，定係 plan 啊，定係盤中去睇啊，一齊 trade 啊嗰啲，大家都要踴躍報名下啦嚇，係啊，就係咁樣咯，大概咁樣啦，起碼每個人睇唔同嘅圖，跟住。如果嗰日有一條友出嚟問我，師傅係冇 one month 圖 EMA 也未 keep 過，我心諗咁就幫手咯，咁你咪叻仔咯。咁如果我又做唔到，你又做唔到，咁大家冇得益噶嘛，係咪？唉，好啦，大概講到呢度。